你哋傾偈啊？傾偈啊！我叫你小圓就好噶啦，我都快60歲咯。哦，做咩姨？有咩心事啊？今日母親節噶噃。係啊，今日母親節啊，咁咧本來咧就好開心嘅。我有2個仔，一開始咧我就喺我細仔嗰度住，因為我細仔以前啊讀書啊好叻噶，仲考到大學噶。哦，後尾畢咁叻噶？業咗咧，係啊，好叻噶。哦，後尾畢業咗咧，佢又考上咗事業單位喎。咁叻啊？係啊。嗯。當時我個仔啊讀書嗰時咧，就俾嗰個不三不四個女人勾引啊！哦，咁當時我個仔讀書嗰時年紀又細啊嘛，係嘛？咁又係叛逆期，咁咧就為咗唔影響佢個學業係嘛？咁我咧就一直退讓，咁我以為等佢好好啲讀書啦，唔好嘈咁多啦，係嘛？點知佢講極都唔聽喎，咁咪所以咧咪盡量做佢嘅思想工作咯。哦，咁點知諗唔到我個仔畢咗業出嚟，馬上就娶咗嗰個女人啊！真係小圓，佢都完全唔顧及我嘅感受嘅。娶咗老婆唔好咩？你喊乜柒啫？發瘟咩？阿姨幾廿歲，嗰個女人邊配得上佢啊？點配唔上啊？我個仔係事業單位嚟噶嘛，咁高學歷，嗰個女仔家世又唔好，咁我個仔啊，你到底真喊定係假喊噶？姨，我話俾你知，我人肉搜索你喎。真係好委屈噶，我覺得而家咁你睇下我個仔咁高學歷，咁佢又娶咗嗰個女人，佢邊配得上佢？我真係好嬲噶，當時啊！唉，阿姨，我都唔知你咩心態嘅，而家娶得到老婆都算好啦。咁我個仔個條件咁好啊嘛，大把女仔揀啊，點會揀得到佢啫？咁而家咪揀咗佢咯，姐姐你仔都冇意見，你咁奄尖做乜鬼啊？阿姨，你而家整上嚟，你仲學人哋假喊先，我話俾你知啊！但係嗰個女仔又冇單位，人又唔靚，又冇定嘢做，你講佢點配得上我個仔喎？咁你個仔中意咪得咯，阿姨。多謝你啊 Kitchen。咁你個仔中意佢啊嘛？咁你仔中意佢嘅，你個姨咧，你個仔又可以養得起嘅咪得咯？你整上嚟整蠱在怪姨，你到底有點委屈法啊？你而家咁樣，橫掂當時咧我就好嬲噶啦。咁當時咧，我叫我個仔貸款讀書就得噶啦，因為我哋家境唔係好好啊嘛。咁以後咧就話有出嚟做嘢咧，我就把嗰啲錢還翻貸款咪得咯。屌你個姨啊！你仲叫你自己去貸款讀書喎？咁你個仔係咪貸款讀咗書啊？係啊，嗰個女人啊，佢又出咗錢同我個仔，俾我個仔去讀書。俾你個仔去讀書，咁人哋俾錢你個仔讀書唔好咩？咁佢條件唔好啊嘛，佢就係想派我個仔啊嘛，佢就係想等我個仔功成名就咧，然後咧就非常之頭變鳳凰喎。你真係啊！一畢業出嚟就真係同嗰個女人結咗婚啦！你講我嬲唔嬲咧？我話俾你知，阿姨，我都唔明白點解你家婆娶咗你嘅？你家庭條件好好噶嘛？咁我個仔起碼有個事業單位啊嘛，呢個條件好優越噶嘛。你個仔點解有事業單位呢？咁係咪你個新抱供人哋嘅呢？你讀完大學啦，人哋考到上去啦，你就話鳩柒人哋，冇你個新抱邊有你個仔呢？係啊，當時我個仔咧，佢就話叫我唔好理佢啊，等佢自己咧，佢自己會話事噶啦。咁你個仔都叫你唔好理佢啦，你就學人哋做綠茶先，幾廿歲仲喺度。哎呀，小圓啊，我點樣啊？你以前後生嗰陣係咪咁樣噶？唔係啊，咁但係我為咗我個仔好啊嘛，我個仔點可以娶嗰個咁個樣條件個女仔嘅喎？而家都退咗咯，頂你啊！你個仔條件好，唔係因為你俾到條件佢好，係因為佢靠佢自己嘅條件強大起嚟嘅，你明唔明啊？姨，係啊，收尾咧，佢都係同嗰個女人去領咗證，都唔話俾我知，我都係最後最收尾一個知道嘅咋。你個倒數第一咪？係你好啊，阿姨，你成日話你個仔咧條件好啊，你個仔連讀書都係靠你個新抱供佢去讀嘅咋，你而家仲喺度話人哋條件唔好，仲話人哋黐你金腔，你有啲乜嘢金腔俾人黐啊？阿姨，你屋企係咩條件啊？阿姨，我屋企條件咧都係咯，你屋企咩條件先？你成日話人哋條件唔好，你屋企係咩條件先？請你回答我。但係我哋可以貸款噶嘛？哎呀，全世界都係貸款啦。問題人哋個女仔係供你讀書喎，供你個仔讀書，成就你個仔喎，你成就咗個女仔咩嘢咧？但係我哋當時可以
可以出嚟先還，唔使要嗰啲錢讀書，出嚟先還翻俾佢噶嘛。咁家姐你係供咗你個仔讀書喎，係咯？你想點啊？而家已經結咗婚啦，咁你個訴求係乜嘢？你想佢哋做乜嘢啊？我哋收尾咧就好多矛盾咯。有咩矛盾啊？唉，總之就真係難講得遠啦。你慢慢，你快啲講啊！你咪一匹布咁長啊！講重點啊！個矛盾點喺邊啊？咁咧，我個仔咧就同嗰個女人咧喺城區度買咗房啊嘛。佢領咗證之後，咁我個大仔咧又好曳噶嘛，條件唔係好好，讀書冇跟唔上細仔。佢啱啱畢業，啱初中畢業，工資又唔夠。咁你想點啊？佢有個女人就想同佢結婚噶啦，又冇錢。咁細仔重點啊！細仔就同嗰個女人喺城區度買咗套房，當時咧我就俾咗3萬蚊佢噶啦。啊，唔得啊！陣佢好大聲。佢第一胎咧就生咗個女，咁你講重點啦，阿姨啊！你聽佢講埋佢先啦，慢慢地講，你講啊！生咗出嚟都係我同佢帶噶嘛。咁一生完咧，年紀咧佢先至嗰個即係嗰個女人先至出去做嘢嘅。咁食啊住啊乜嘢都係食我個仔噶嘛。咁我又幫佢帶細路喎，湊嗰個孫女喎。嗰個女人啊，從來都唔感恩我嘅，每個月兩公婆加起嚟先至俾4600蚊我。哇，4600蚊你仲唔夠啊？幫你湊住個阿哥個仔喎，你想點啊？我大仔前嗰2年就認識咗嗰個女人，佢35歲都未結婚啊，陰公。你個仔啊？係啊，我大嗰個仔啊。咁關你細仔咩事啊？你而家係咪想問你嗰個新抱攞錢俾你嗰個仔結婚啊？係啊，我就係想咧，佢哋嗰套房抵押咗，借啲錢俾我大仔結婚。咁你咪話可以貸款嘅咩？你可以貸款啦，而家有第2次機會俾你啦。係啊，咁喺老家咧，我哋屋企咧就有一套舊嘅房噶嘛。嗰個女人唔願意啊，話點都要話出省城嗰度買啊。唔係啊，我問你一句啊，咁個女人唔願意，你咪唔好儲咯，叫個仔咁貪慕虛榮、咁貪錢嘅個女人。但係我個大仔條件又唔好，咁唔好都算啦，費事屈就啦。咁細膩嘅女人係咪先啊？冇屋就唔嫁喎，俾我咧我就唔儲鳩柒呢啲咁樣嘅女人噶啦。佢又難揾得到第2個。難揾，我自己單身我都唔會儲呢啲咁樣嘅女人啊！我同你講。阿小圓，關鍵係嗰個女人啊，有咗 BB 咧。有咗咪等佢自己生咯，佢唔願意就我邊個叫你嘅睇住我屋企咁鬼窮，仲死去要樓啊要車噶，發瘟係佢，俾我係唔儲鳩係佢噶啦。如果佢咁樣，你叫佢就咁嫁咗過嚟算啦。咁我就睇見當時我個仔條件又唔好，咁咪千方百計想叫我細嗰個仔同埋新抱攞佢嗰套房去抵押20萬咁俾佢。咁差嘅女人，你仲要個細仔抵押？俾我就唔要噶啦，嗰個新抱，你唔好要啦嘛，佢唔嫁過嚟。呢個你個細新抱，人哋肯倒貼噶，係咪先啊？又肯出埋嗰啲咩嫁埋佢啦？又肯供埋你個仔啦。同埋你又鬧到人哋，哇一文不值咁樣，仲要人哋抵押又成，你想點啊？係咁啊！咁如果唔娶啊，唔揾佢哋借錢娶啊，陣間我驚我個大仔娶唔到老婆啊！娶唔到啊，算數啦！而家呢個社會係咪先啊？娶唔到啊，算數啦嘛，就咁快快活活咁過一世唔好咩？冇能力娶就唔好娶啦嘛，係咪先阿姨？阿姨啊，我覺得啦，你而家個大新抱啊！你而家個大新抱係嚟黐你金腔噶，佢乜都唔帶過嚟就想嫁俾你個大仔，你已經錯咗一次噶啦，你今次唔好再錯啦。嗱，我唔係話你貪心吓，我亦都唔係話你乜嘢，真係噶，你醒下啦，今次你一定要阻止啊！咁啊，係啊，咁當時咧，我個細新抱咧，我個細新抱就唔願意抵押嗰啲錢俾我大仔娶老婆啊嘛，咁我就同佢嘈喎，咁。佢又頂返我喎，我講佢就係咁頂我喎，頂到我好鬼死激氣喎，咁我咪推咗佢一下咯，咁佢又推我返轉頭喎，推我跌落地喎，咁我就硬咗佢一腳喎，咁佢收尾咧佢就話我肚好痛啊，你睇到啊我肚好痛啊，咁當時咧我係好勢力噶嘛。佢做咩會講肚好痛？佢係咪屈我啊？咁人哋痛就痛噶啦，姐姐。
咁我當時好細力嘅喎，點會踢到佢好痛？咁你到底想講啲乜嘢？你演戲嘅定係點樣？你自己詐詐意演出嚟嘅，然之後屈你個新抱嘅，你講喎。唔係啊，收尾仲有好多嘢啊！咁你講啊，發生咗衝突，咁佢後面咧我就鬥時間咯，佢接我個孫啊嘛，接佢個孫弄我個孫女啊嘛。咁佢哋嗰時咧，當時咧就瞓喺個地度，想攞手機打電話咧，我就搶咗佢部手機。佢當時咧肯定係想打電話同我個仔打小報告噶啦。咁我肯定係唔俾佢打噶啦，係咪？陣間我個仔又嬲我噶啦，咁我就攞埋佢部手機去接我個孫女噶啦。人哋打走翻嚟嗰時，係咪有問題㗎？去到間屋都睇唔見佢。咁你攞咗個手機咁點啊？攞咗佢手機，咁佢後面咧就係去隔離屋嗰度叫人哋借個電話借個手機打電話俾我個仔，又叫咗救護車送咗去家後嗰度。嗰個白大褂咧就話佢要引產。佢幾多個月啊？啱5個月㗎啦。佢話嗰個細路，白大褂話嗰個細路冇咗胎心㗎啦。哇！我輕輕踢咗佢一下啫嘛，係咪佢個胎本來就係有問題㗎？點解係咁輕輕踢咗一下就冇咗嘅咧？小袁你話啦，你個發瘟啊！喂，阿靚阿姨，我多口講句啦，我忍你好耐啦，即係點講啦？我唔係話我好斯文嘅。喂，人哋輕輕踢下你，你話啲左膠行唔到咧，你點解釋啊？一屍兩命嘅喎，你新抱喎迷女嘅。哇！係佢喺度炸地啫，邊有咁嚴重啊？你俾我聽兩句啦，聽兩句啦。阿姐姐啊，我想問下你咧，你咧聽人哋啫喎，人哋聽下你女啊？唔係啊，姐姐，你平時咧應該係一個搞屎搞棍嗰啲是非精嚟嘅，唔係講。